跟住咧就係2025年 DSE Math 第40條 MC 啊，係啦，咁呢個咧嗱圖都唔俾啊，即係 3D 係啦咁佢就一個 regular tetrahedron 啦，tetrahedron 就係叫四面體，咁 regular 咧即係講嗰啲邊啊全部都一樣嘅，即係其實就係由4個 equilateral triangle 去到 form成啦，咁所以全部邊啊全宇宙嘅邊都係同一樣咁長噶。好，嗱咁跟住 PQRS 啊，咁但係其實咧即係邊個 P 邊個 Q 邊個 R 邊個 S 都冇乜所謂嘅啦，係因為嗱佢話 PQRS 啊，咁究竟係邊個係個頂咧咁樣？咁佢就話 find the angle between PQ and QRS。咁其實咧即係無論轉嚟轉去咧，其實你都係講緊嗰隻角㗎，所以 OK 嘅冇問題嘅。好，寫翻落去先 PQRS 啊，係啦，咁個 S 喺邊度都冇所謂嘅，即係你中意 QRS 都得嘅，係咁，因為你個正四面體可以反轉噶嘛，咁你反轉其實咪又變翻呢個樣咯，即係如果係啦，好咁咧個 S 寫得好少少，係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首先 identify 下隻 angle 先，好 PQ 同埋呢塊面嘅 angle， 咁如果咧一線同埋一面夾角咧，嗰隻angle 咧，咁我哋就要係呢度嗰個線嘅頂啊跳落去嗰塊面度，跟住 form 成一隻90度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嗱，個 P 佢最尾會跳咗去邊咧？如果直接咁跳落去嘅話，即係我哋揾個太陽照住，跟住個 P 就跳落去，咁其實你就會跳咗去呢度中間嘅，係啦，即係咧，或者係咁講，係咧。呢度中間係咩意思咧？因為咧，其實2023年第 Paper 1第17條係考過呢樣嘢嘅，嗰條 3D 好恐怖噶嘛，即係又要投射個 circumcenter 咁樣。咁其實咧，因為咧呢3條邊一樣咁長噶，所以咧其實我哋可以當呢3條邊咧喺上面有個太陽，係啦，有個太陽照住落去啦，跟住呢3條邊一樣噶嘛，照住個頂，跟住咧呢3條邊要投射落嚟咯喎。咁呢3條邊咧就應該係一樣長嘅。嗱，點解一樣長咧？因為呢啲全部90度嚟㗎，你直接跳落嚟，咁你應該係一定同側邊嗰啲係成90度㗎嘛。因為你呢個係個地面嚟嘅，你呢個係垂直，咁你無論係同邊條線，你都係成90度角㗎。咁咧，如果用一個好數學嘅解釋咧，咁點解係一定一樣咁長咧？咁投射落嚟，因為就係 congruent triangle，所以全部都嗱，全部都係有呢條 common side 啦。跟住一樣啦，跟住90度啦 ，RHS 嗱，即係呢條 common side， 跟住呢條同呢條一樣90度 RHS， 咁其實後面嗰條又係嘅，咁所以其實咧嗰隻3個人嘅呢3條邊都係一樣，係用 RHS 嚟證明嘅。好嗱，咁咧咁我咁畫翻先，所以咧其實咧我又可以諗。有個圓圈咁樣包住，呢個就係個 circle， 因為 circle 咧就係畫得好肉酸啊，係啦咁嗱，橢圓形係有原因，因為就係佢即係點講？我哋用唔同角度去睇，另一個角度去睇呢個圓圈噶嘛，係啦咁，所以佢如果喺上面咁睇落嚟，就應該係一個圓形嚟嘅咁樣，係個視覺個效果係啦。咁呢啲全部係 radi 嚟噶，咁所以因為呢個係圓心，跟住如果呢啲一樣長。咁我哋揾個圓圈咁包住咪 OK，即係一個圓形咯。係咁呢啲咪嗰個圓圈嘅 radi 咯。其實咁其實好 make sense 嘅成件事。好嗱，咁跟住咯，做到嚟呢度有啲咩結果咧？咁我哋即係一隻角都冇喎，點算？好嗱，咁我哋咧就不如 let 下啲邊啦。嗱，咁其實我哋或者咁講，我哋需要係邊個目標係啲乜嘢咧？PQ 同埋 QRS 嗰隻angle， 咁其實就係呢隻啦，係啦。因為嗰塊即係 QS 係黐住嗰塊面噶嘛，咁所以嗰隻required angle 就係 QR， 我當呢個係 PQO 啦。咁但係當中啲餡咧，呢啲我哋乜嘢都唔知喎，點算咧？好，咁不如我哋呢啲邊俾佢先啦。如果 PQ 係1，咁 PR 當然係1啦。咁然之後 QR 都係1。好嗱，咁跟住咧。其實我哋就有啲咩發現咧？或者我哋可以睇下下面啲角先，係啦。咁嗱，呢隻應該60度嚟嘅，因為 equilateral triangle 60，咁呢隻就係120啦。因為咧angle twice angle angle twice angle 嘅center 咩 circumference 我唔係好記得，即係總言之係
circumference 嗰隻角咧就係sorry，centre 嗰隻角咧就係叉住 circumference 嗰隻角嘅 twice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呢隻60咧，呢隻就係120啦。係啦 ，angle at centre twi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 記得啦，係啦咁。嗱，如果呢隻120咧，咁側邊嗰啲30啦，因為 radi 一樣噶嘛，即係base angles isosceles triangle。好嗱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呢隻120咧，呢隻係哎呀，我咪寫咗啲嘢。呢隻係30咧，而呢條又係1咧，其實我哋就知呢啲係幾長噶啦。嗱，你知呢啲幾長，基本上做完噶啦，因為咧你有90度有條1，跟住你知個幾長咧，咁其實就可以用 cosine 嚟揾呢隻角。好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揾下呢度係幾長啦。咁我哋咧佢做 x 都可以，即係呢個 radi 做 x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知道寫埋嘢30度先。即係如果用 cosine formula 就係cosine 120度，咁應該係等於側邊嗰兩條邊 square 先啦，即係 x square 加 x square 減佢對面嗰條，即係1除2乘側邊嗰兩邊乘埋一齊，即係 x 乘 x 啦。好，咁跟住咧點算咧？嗱，咁 cosine 120係咪靚嘢啊？睇下先。負0.5係啦，開心嘢嚟嘅。跟住就將呢兩個嘢揈上嚟，乘上嚟啦。咁所以應該剩翻負 x square， 跟住呢邊2x square 減1。好嗱，咁所以咧就調一調位就係3x square等於1嘅應該係啦。呢個調過嚟，跟住負1調過去。咁然之後咧，所以 x 就 x square 係1 over 3啦。所以咧 x 就等於開方1 over 3啦。嗱，咁唔使諗負嘅，長度係唔會負數嘅，因為咁原來呢個係開方1 over 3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嗰隻 required angle 啊 cosine PQO 就係等於咧呢個 x 啦除1啦，係啦。咁呢條除呢條個90度喺度啊。咁所以咧就開方1 over 3除1啦，係啦。咁即係 cosine inverse 咗佢。好嗱，咁計到咧 PQO 啊，就係54.73561.032嘅。嗱，咁所以咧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答案啦。咁 nearest degree， 所以咧由於呢個係7，所以4.5入，所以咧我哋答案係 B 55度。